來食飯係會令到你嘅皮膚加速衰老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， 記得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，你搽護膚品咧搽嘅個皮膚都係一般般，明明咧都用一啲好貴嘅護膚品，但係咧個效果都係爭少少喎。點解咧？原來食飯係會令到你嘅皮膚加速衰老㗎。咁其實都唔單止食飯嘅，咁其實你食有糖分嘅嘢咧，都會令到你個皮膚加速衰老嘅喎。除咗食飯啦、食意粉啦、食烏冬啦、食麵啦，同埋食糖都會令到皮膚加速衰老嘅喎。點解呢？原因呢就係你嘅肌膚呢有一個糖化嘅現象，咁所以呢，其實你食所有嘅甜嘢、食糖啊、有糖分嘅嘢呢，其實都會令到皮膚加速衰老嘅喎。呢個呢就係叫做肌膚糖化啦。不過你就話啊，唔係喎，好中意食甜嘢嘅喎啊，食蛋糕，哇，我都好中意食蛋糕㗎。咁啊，食啲 cream 啊，食甜品嘅 buffet 啊，其實都好吸引嘅。咁因為咧，其實食糖咧係會令到你個血糖上升啦，咁所以咧令到你有一個好幸福嘅感覺，咁亦都係會令到你更加開心嘅。係啦，咁其實咧都會有一個代價，就係咧除咗咧係會致肥之外啦，其實咧亦都會令到你嘅皮膚加速衰老嘅喎。咁咧呢個肌膚糖化咧係非常之重要嘅，所以咧今日咧就會講下咧點樣可以令到你個皮膚靚啲。咁所以咧點樣去睇你嘅食物標籤，知道咧自己攝取咗幾多嘅糖分啦。嗱，講少少咧肌膚糖化嘅成因啦。咁其實咧肌膚糖化咧就係你食咗好多糖啊或者好多甜嘅嘢之後咧，咁咧你嘅體內咧就會產生一個糖化反應。咁咧糖化反應之後咧就會產生一樣嘢，就係叫做糖化作用中產物。當呢樣嘢咧喺你身體裏邊產生咗之後咧，就唔可以逆轉噶啦。糖化作用中產物簡稱 AGEs。其實咧人體咧都會產生一啲機制咧抑壓住呢一樣嘢嘅。咁不過咧因為我哋好多時咧食嘢咧係攝取咗太多嘅糖分，咁除咗令到你肥之外咧，其實亦都會令到你個皮膚咧係會越嚟越加速衰老嘅喎。因為咧 AGEs 咧係唔經過酵素嘅作用，如果你喺身體裏邊大量形成嘅話咧，咁咧就會產生咗咧其他嘅副作用啦，就會有大量嘅自由基同埋氧化嘅壓力，咁咧就會咧令到你個皮膚可能會有發炎嘅現象啦，咁亦都會產生好多嘅副作用，例如係會令到你嘅肌膚加速衰老，即係代表咗咧你嘅膠原蛋白就會咧變硬，變硬咗之後咧就會冇彈性，咁冇彈性之後就會點啊？會出現細紋，咁亦都會變相令到你個皮膚咧加速衰老啦。然後就會令到你嘅皮膚黑色素開始活躍，因為咧黑色素其實係保護你皮膚嘅喎，咁就會導致咧你個皮膚咧會暗啞啦，越嚟越深色啦，亦都會令到你嘅色斑出現嘅。咁所以千祈唔好食咁多糖啊！不過都有研究所得咧，糖咧係會令到人上癮嘅，係啦，所以點算咧？我就會教大家咧點樣可以咧知道咧自己食咗幾多糖啦。咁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咧？除咗咧食少啲糖之外啦，第一件事你就要識得睇你嘅食物標籤啦。咁所以而家咧我就教下大家咧點樣去睇你嘅食物標籤喎。識得睇就會令到你個肌膚變得靚啲啦。好，咁我就會拎一個檸檬茶出嚟，係啦。咁呢個檸檬茶係冇針對性嘅，咁我淨係想教下大家點樣去睇你嘅食物標籤啫。好，咁而家你會見到啦，佢有好多咧，呢個食物標籤有好多唔同嘅 list 咧出咗嚟嘅。嗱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睇下呢一個啦。呢個Energy 呢個咧卡路里嘅，咁咧其實卡路里佢係39，好似唔係好高喎。但係你要留意翻咧，佢只係100毫升，咁所以咧你個包嘢咧係幾大咧，你都要計翻。咁咧其實一般250毫升，即係你要乘2.5啦。咁咧39個卡路里，咁呢個咧可能
有幫助你係點樣去減肥啦。咁而一路掃落去，去到糖啦，係啦，糖咧你就可以睇下，佢係有9.6克嘅，咁咧佢係100毫升係9.6克，咁所以我哋要食2.5。每一包咧飲品都唔同嘅，如果你350毫升就食3.5。咁今次我哋呢一包檸檬茶係250毫升，你就乘2.5，你自己諗下啦。咁即係9.6乘2.5，咁即係等於24克糖。24克糖係咩概念呢？好，咁1粒方糖大約係4克至4.5克，咁我就當係4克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一包檸檬茶咧，大約咧就會有6克糖啦。咁我想問下大家會唔會飲一杯檸檬茶6粒方糖呢？係啦，咁如果對6粒方糖冇乜概念呢，我亦都可以咧筆24克糖俾大家睇下。咁究竟24粒糖咧係一個乜嘢概念呢？我而家就筆24克糖喺個玻璃罌上邊。咁大家睇下咧，大概有幾多啦？24克糖咧，大概就係咁多啦。我用一個普通嘅茶羹咧去筆，大概咧就係筆6至7下咧，就會有24克糖啦。所以咧就想問下大家，如果你平時咧飲一杯檸檬茶，究竟會唔會放7羹或者6羹糖呢？係啦，咁同埋咧24克糖咧，其實幾乎咧已經係接近咧你全日所需要嘅糖啦，仲未包括你有食麵，你有食飯，澱粉質裏邊都會有糖喎，未包括嗰啲噶。咁所以飲一包檸檬茶咧，其實基本上咧都接近超標嘅情況。咁當然就唔會話叫你戒晒所有糖啦，亦都冇乜可能嘅。咁不過咧，你都可以留意下呢一個嘅成分表，你就知道咧，大概咧你飲一包檸檬茶，究竟你攝取幾多糖？或者而家咧好多人飲嘅珍珠奶茶啊、台式飲品咧，其實咧裏邊嘅糖咧係非常之多嘅，所以你飲一杯就會令到你嘅皮膚加速衰老1次，飲2杯就2次，如此類推。究竟你想你靚啊，定係你想飲嗰杯珍珠奶茶啦？咁仲有冇乜嘢咧可以幫到你呢？第二樣咧就係你要食足夠嘅蛋白質，同埋有呢個纖維，其實有個飽肚嘅感覺咧，你就會少啲食糖噶啦。第三樣，當然咧你就要咧食多啲咧抗氧化嘅產品啦。而好多咧茶類嘅飲品咧都有多酚呢個成分嘅，譬如係烏龍茶啊、綠茶，佢都有咧兒茶素嘅，就可以抑制你嘅 AGEs， 就唔會產生太多啦。除咗外邊 keep 得好搽護膚品之外咧，裏邊身體都 keep 得好嘅話咧，你就有機會越嚟越靚噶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多唔同嘅資訊，或者有唔同嘅嘢想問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喺下低留言話俾我聽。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